今日係4月15號星期二，幫我出聲即日快遞同大家跟進。特朗普政府以模糊嘅國安理由，大規模撤銷中國留學生嘅簽證，有4名留學生因為不服被欺壓將美國政府告上法庭。美國總統特朗普開展第2任期之後，完全就不顧後果，加緊推動中美人才脫鈎。但佢嘅所做嘅嘢就令到美國政府惹上咗官非。近日特朗普政府針對國際學生、學者同埋研究人員嘅驅逐行動繼續升級。超過600名國際學生同埋近期畢業生嘅簽證遭到撤銷或者身份被變更，其中受牽連嘅4名中國留學生直接就入稟法院狀告美國政府。負責該案件嘅律師就表示啦，特朗普政府未提供任何嘅通知、聽證或者係證據，只係憑模糊嘅國家安全理由就終止留學生嘅簽證，武斷而且反覆無常嘅行政行為違反美國行政程序法同埋憲法修正案保障嘅正當程序同埋平等保護原則。律師就話要求法院終止特朗普政府嘅違規做法，並立即恢復所有受影響學生嘅身份。美國駐中國大使館4月14號喺社交平台引述咗美國國務卿魯比奧嘅談話，指美國簽證係特權而非權利，係留俾令到美國變得更加好嘅人嘅，而並非係試圖從內部摧毀美國嘅人。言下之意就係將留學生成為破壞者。特朗普嘅兒子小特朗普更加激進啦。4月9號，佢喺社交平台轉發一段貼文，呢篇文章原本係由保守派嘅評論家克里夫蘭發出嘅，佢係咁寫嘅，只等待特朗普以全面取消中國留學生嘅簽證，並將所有嘅間諜遣送回國，嚟回應中國嘅最新動作。小特朗普就附和咁話啦，好主意啊！呢啲偏頗嘅言論足以證明咗部分美國政客同埋學者簡直係鼠目寸光。呢一場針對中國嘅人才戰最終係邊個贏邊個輸呢？結果都已經不言而喻啦。自從特朗普嘅第1任期在手推動中美人才脫鈎，就好似為咗美國嘅進步踩急剎車咁樣。近年隨住中國科研嘅環境日漸優化，美國針對中國人才實施嘅各種制裁同埋限制，令到好多優秀嘅華人學者下定決心選擇離開美國，回到祖國嘅懷抱。呢例子真係多到一數唔晒。例如4月13號，浙江寧波東方理工大學嘅官網顯示，著名應用數學家陳敏近日加盟咗理學部擔任教授一職。早前佢嘅丈夫沈智已經回國擔任該校嘅數學科學學院院長。再早之前，另一名喺美國工作生活咗38年，受到美國不公平對待嘅學者李成，毅然選擇返到香港大學，繼續從事教學同埋研究工作，擔任政治同埋公共行政學系嘅教授，當代中國同世界研究中心創始主任。佢日前喺專訪中以關稅戰對美國嘅傷害為例，分析中美脫鈎對美國嘅壞處。佢就話啦，美國本來係想傷害中國嘅，但就傷到自己，孤立咗自己，傷害咗美國嘅軟實力同埋聯盟體系。特朗普奉行單邊主義，推動中美脫鈎嘅呢種做法加劇咗全球化嘅終結，加深咗世界各國對美國嘅唔信任，更加令到美國內部對民主自由前景嘅擔憂。面對人才流失、貿易壁壘、債台高築，美國驚唔驚呢？美國人民梗係驚啦，但特朗普敢話驚咩？佢唔敢啊！佢唯一能夠做嘅就係戴住 Make in China 嘅紅帽子，嗌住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嗰啲為自己投票嘅工人選民。曾經嘅美國大發全世界嘅人才紅利，令自己成為教育同埋科技嘅強國。而家就大搞封閉，美國之大，但就連中國留學生都容納唔到看似阻礙中國進步，其實就係自求倒退，令到美國加速走向墮落。